好啦，各位，歡迎收睇2025年9月23號星期二夜晚唔係下晝2點20分嘅颱風蘇諾與時間係2點22分，唔係2點23分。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現喺下晝2點20分發出。咁我哋咧就睇有呢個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咧喺下晝2點20分就發出嘅。咁我哋睇下風暴路徑啦。咁於是咧，而家佢就會而家華加沙係喺呢度嗰度轉彎，喺400公里嗰度，之後佢就會急要轉彎，有機會直撲香港。我睇下呢個路呢個啊地圖版。撈緊，係睇。係咁，我哋有陣先撈緊啊！點解唔係8號東北烈風或暴風信號，變咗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㗎？有冇人問我啊？我哋2點20分嘅颱風速報就去到呢度啊！咁我哋就會喺我哋聽日見啊，唔係我哋應該下晝6點半嘅颱風速報咧。就係下晝6點半嘅颱風速報見，拜。